今日同大家分享一下好多人問嘅拍劇妝容啦。有時候睇到一啲留言話我哋 TVB 嘅妝容睇起上嚟就係唔一樣，大貴氣咁。我覺得咧主要係我哋嘅底妝唔會係好白嗰種啦，同埋咧亦都比較着重突出輪廓嘅。咁一般底妝咧我就會用一個淺1號嘅粉底喺面中間，然之後面嘅外圍咧就會用一個深少少嘅粉底，然之後咧就係眼嘅部分啦。咁我大部分角色咧都係比較可愛啦，同埋年輕嘅，咁所以咧我都唔會化得太濃嘅。咁好似喺《愛回家》入面咧，我都唔會點黐假眼睫毛啦。咁樣做戲嘅時候咧，隻眼望起上嚟會更加靈動。咁好似咧，我最近就係用緊呢一個 Kiss Me 嘅新款。其實呢個牌子嘅眼睫毛膏咧，我真係用咗好多年啦。咁佢呢一個咧新式嘅刷頭咧，我係好中意㗎。佢好似一個梳咁樣啦，咁可以將啲睫毛咧就係梳到咧就係根根分明咁樣嘅。然後咧，我就會用前面嘅尖頭咧，將眼角同埋眼尾嘅位置掃一掃，感覺咧眼睛會咁樣變得更加有神。呢一個 mascara 咧，佢仲有一個 heat curl 嘅功能㗎，咁配合埋呢一個燙睫毛器咧，就可以令到我嘅睫毛更加嘅持久，同埋燙完之後咧，你見到效果都會更加好㗎。通常搽完 mascara 咧，我會再拉長少少眼線，跟住再畫埋眉毛。咁我通常咧都習慣化好眼妝之後咧，先做遮瑕同埋掃胭脂㗎。咁就掃一個偏粉嫩嘅胭脂啦，然之後再用白色咧喺面中間做一個適當嘅提亮。咁喺唇膏方面咧，我就中意用呢一種帶粉啦，同埋或者係裸調嘅唇膏嘅。好啦，妝容完成啦。